中早6點翻嚟維多利亞公園呢度班沙灘排球個閘就未開，圍住晒，呢度就銅像位啦。咁樣就要銅鑼灣或者天后先入到去喎。諗住呢度一入去就直接到啦。我翻6點半，好在早咗翻嚟啫。如果唔係啊，真係跑到翻去簽到都似。呢邊就銅鑼灣，好似好遠。銅像呢邊就天后，好似更加遠。我都係行邊好咧，真係。呢邊好似話5號球場簽到喎，5號應該係天后。好啦，天后入啦。咁咦，其實呢度可以擒入去嘅喎。係喎，呢度有草叢，擒入去都得啦。係咪咁講咧？係咯，我係保安員嚟噶嘛。不過唔好啦，保安都守下秩序，橫掂我夠時間嘅。好啦，唔好擒入去啦，費事啲同事誤會啊，走嚟做嘢。去天后行入去啦，喺正門入啦。圍晒欄好啊，應該係封咗場，唔俾人入去啦。未正式開㗎，應該仲係搭棚啊。好似16號啊，正式係。今日幾多號啊？今日先6號啫嘛，仲有10日後啊。好啊，入去揾簽到啦。好啦，行緊就唔好影住啦。見到個雛形啦，原來喺個球場中間用啲木板揼咗個四方卡出嚟，相信呢個四方卡裏邊呢就會倒啲沙落去，咁就會喺裏邊呢比賽沙灘排球啦。哦，原來咁樣玩法，係咯。咁而家搭咗1個，咁咧呢度係1、2、3、3號球場。2號球場我正話望一望咧，搭咗一半，仲未搭晒，咁我都費事行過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封場咧就封2、3、4、5，2、3、4、5即係4個場啦。會唔會揼4個咁嘅框嚟比賽咧？就未知啦。因為而家見到呢一個就搭好，2號搭一半，咁2號搭一半，3號搭好。4、5咧就喺嗰邊椰樹嗰邊，但就完全未有嘢嘅。咁唔知搭幾多個啦。嗱，呢個啊成咗型噶啦，可能再做啲嘢啊，跟住就啲沙就倒喺中間啦。咁樣玩沙灘排球。咁有冇座位俾人睇嘅咧？係咪啲座位未運入嚟咧？唔知幾時開啊？唔知，我就16號再返，咁係咪16號正日開始比賽咧？唔知，唔好理佢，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而家個場咧，我就封咗2、3、4、5 4個球場，咁我哋就負責呢4個球場同埋車嘅出入口，即係俾啲車入嚟啊、離開啊咁啦。咁啲人就應該係唔會入嚟呢4個場噶啦。好啦，應該都係他條噶啦。聽佢哋講話，今日係禮拜，正路入嚟做嘢嘅車都唔會好多。佢話平日就會有啲車出入嘅。今日應該禮拜，除非我真係好趕啦，好趕工咁啊，會有車入嚟做嘢嘅。咁他條咯，做翻1日搭棚。咁睇下16號再返嘅時候會唔會係正日啦？好啦，咁影到呢度先啦。4月16號，時間係早上6點01分，維園有嘢做，溫度係21.8，即係22啦。
咁啊，翻嚟維園做沙灘排球預演賽啊！咁啊，年尾先係正式嘅亞運。咁啊，預演意思即係話睇下你哋搞成點，搞唔搞得到，有咩改善嘅地方。咁啊，到年尾啊正式玩㗎啦，所以呢啲預演賽就冇獎牌啦，起碼都有名次嘅。咁啊，咦，擺咗好多花喺度喎，之前冇呢啲花㗎喎。嗱，呢度就係籃球場又封咗，係咯，呢啲花係買落嚟嘅喎，之前冇呢啲花㗎喎。可能玩完就拆㗎啦，又要搬翻走㗎啦。就係啲運輸有嘢做啊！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嗰個通道嘅間亭，夜間喺度返緊工啦。咁啊，6點鐘啱啱個天光，好啦，又睇下點玩法。呢度玩6日好似21玩到26係咪？係啦，好啦，咁就暫時影到呢度先。而家開工點搞啦？呢度好唔影啦。第15屆全國運動會沙灘排球項目測試賽，呢一個呢就係練習池嚟嘅啫，唔係正式嘅。就係咁樣啦，搭個台仔，咁啊上面鋪咗沙，咁啊喺上面就係打沙灘排球啦。原來係今日都未係正式嘅，原來18號先係正式嘅。今日呢就可能有啲入去預賽啊，同埋睇下啲 set 位嗰啲嘅啫。好啊，咁啊睇下點樣玩法啦。測試賽啊，係冇獎牌嘅呢啲。如果測試係 OK 嘅，咁啊年尾係正式㗎啦。好啦，影到呢度先啦。呢兩個就係亞運吉祥物啊，叫做，唔係亞運啊，全運會，搞錯。一隻叫做喜洋洋，一隻叫做樂融融，係啦，激情全運會。活力大灣區係啦，喺維園咧就搞呢一個沙灘排球，呢個咧就叫做樂融融啦，呢一個叫做喜洋洋喎，係啦，咁擺喺度，係啦，係全運會嘅，好啦，咁影住呢度先啦，咁有機會入去影下入邊。練習排球嘅情況啦，唔知影唔影到啦。早上5:58，即係6點啦。溫度24度，咁又叫做熱㗎啦，唔係叫做暖添啊。不過而家落住雨粉，好密雨㗎，其實都。咁翻嚟沙灘排球正式比賽嘅第一日，睇下點捉法啦。之前都係搭棚，係啦，哇，真係好密喎，擔遮都好似唔係好得。6點鐘，我哋翻6點半，翻咗2、3日㗎啦，呢度都俗稱叫做搭棚啦、set 位啦。今日係正式㗎啦。咁18號，咁19、20，好似係打3日，預演賽嚟㗎，睇下點做法啦。好啦，同事都翻嚟㗎啦，影啦。滂沱大雨，由8點半開始話正式開放俾市民。就開始落雨，而家呢個就係入口啦，不過唔知影唔影到啦。完全係冇人嘅，嗰啲工作人員包括我自己都掟埋啲帳篷啊、雨傘下邊。真係夾啱個好日子開張啊！嗰啲人全部都係工作人員嚟嘅，冇市民。
嗱，呢度就係士丹拜啦。好啦，有人過緊嚟，唔好影啦。落住雨㗎，仲打波㗎。睇過應該係全女子啦，兩個都係對方都係女。落住雨都喺度打㗎。不過呢個唔係主場啊，主場我入唔到去啦，我哋係做外圍，所以呢啲係練習場嚟嘅。你練習或者熱身呢都好認真咯，打得。好啦，唔影啦，個個都着晒雨褸啊，外圍嗰啲係比賽嗰啲又喺度揼雨。好好玩嘅咩？即係玩泥沙。好啦，唔影啦。嗰個主場館睇下啦，呢度就係正式嘅比賽場館嚟㗎。下邊嘅沙池啦，遠綠色嗰啲就係座位啦，市民觀眾席。呢邊就係嗰啲醫療隊啊、嘉賓啊、評判啊咁咯。呢度就係正式嘅主場啊，比賽嘅。而家係7點鐘，未有人，所以行上嚟影下。好啦，哇！落幾滴雨添喎，哎呀，唔影啦，唔影啦。好，影到呢度先。25.3度，時間係5時55分。今日架車又早咗，我又早咗返嚟。今日係沙灘排球，嗰個咩話項目測試賽，全國咩運動會嗰個。今日係最後一日嘅比賽，咁我就返埋聽日嘅，聽日應該係拆棚㗎啦。差人早就喺度，呢度係通宵更，係咯。好啦，做埋今日就最後比賽，返埋聽日，咁就呢個項目又完咗啦。好啦，影到呢度先啦。哇！練習賽啊，都着得好少布喎。呢啲可能就係排球嘅吸引力啦。幫我部機悶悶地咯。好啦，影過就算啦，好多人睇住個門，唔影啦。想睇自己嚟睇啦。遠7點多少少啦，咁行返入去簽到，呢邊有泳池啦，呢邊有網球場啦。今日係我返工嘅最後一日啦，因為琴日比賽係最後嘅，今日就應該係我哋俗稱叫做搭棚嗰啲啦，唔係搭啊，係拆棚，但係咧佢一日拆唔晒嘅，不過就我就係最後一日返工啫，仲有同事返嘅，見到同事啦，行入去簽到啦。好啦，咁睇下應該好早啲噶啦，拆棚冇咩嘢噶啦。好啦，唔影啦。好啦，埋咗位啦，諗住今日開始拆棚會有啲好日子過啦。你知原來今日第一日，佢唔俾拆棚，仲要做咩啊？警方嗰啲演習啊，即係做戲咯，即係佢哋英文叫做招喎，招我唔知發音正唔正確啦。咁咧其實係咩咧？嗰啲防暴隊啊，製造人群混亂啊，應變部隊啊嗰啲入嚟玩喎今日。所以除咗工作人員之外，所有人一律係唔可以入場，嚴格執行啊！估唔到今日仲係搞啲咁嘅嘢。好啦，就係呢啲就係一個項目嚟嘅，即係除咗等佢比賽順唔順利之外，仲要玩埋呢啲咁嘅突發事件咯，可能。所以今朝早都
睇下啦，應該唔關我事嘅，我做最邊嗰啲緊急通道，但係佢哋 check back 嗰啲就辛苦咯，話要全部仔細執行啊，因為話有放射啊。好啊，玩下咯，見識下啦。所以而家呢個場裏面，我哋清晒場，一個人都冇嘅應該。係啦，等啲差人入場睇下佢哋點玩啦。我哋就做外圍嘅啫，但係就話叫我哋打醒精神啦。依家成日戲肉喎，玩下咯，樣樣都要試下噶嘛。呢度對面就係銅鑼灣啦。好啦，咁影到呢度先啦。警察演練進行中，港島衝鋒隊演練成朝，由9點半開始，到而家都12點啦。佢哋都操完啦，佢哋收工返去啦。我哋繼續返原位，呢次就真正係冇嘢做啦。好啦，咁就我諗今日嘅節目都玩完㗎啦，係咁先啦。好啦，收工啦。咁沙灘排球全部做完啦，好順利。我係覺得最精彩，原來今日嗰啲差佬喺度做演練，又放煙，又爆炸，又清場，又地氈式搜索，玩咗2 part。好啊，玩下都好嘅，多啲見識下呢啲嘢。好啦，出嚟搭車啦。咁睇下，應該係過2日就做嗰個停工啦。不過未確認，我唔影啦，拜拜。